き心の果てに何が待っているんだろう汗が一筋頬を伝え落ちて迷いとともにどっかに飛んでき歡迎大家嚟到第2期嘅三仔旅行團。咁今日呢，我哋就會去一個地方叫做破邊洲嘅。咁只因呢，上次呢，我哋去呢個蚺蛇尖就好唔成功啦，所以我今次講嘢呢比較凝重少少嘅。咁你睇到今日呢係萬里無雲，咁啊無啦啦有個車經過啦。咁啊我諗今日都會幾曬嘅，所以你睇我哋已經戴晒帽㗎啦。就係爬3蚊派水咁啦。咁首先嚟睇睇呢個路線圖，閣下在此啦。咁我哋就喺度起點啦。咁沿住啲點點咧，係咁點咧，再點落去呢個大蛇頂，再點嘅。咁去到呢個係糧船灣，使乜咁埋先？咁就會繼續點落去嘅。咁點對邊咧？點對呢度。就唔點啦，咁我哋咧就打斜咁劏落去，劏落去就已經睇唔到啦。其實，咁但係其實我哋就嚟到呢度嘅啫，就係咁多啦。咁睇住嗰邊嗰個一忽咧，就叫做破邊洲啦。咁去到咧就會作詳細啲嘅解釋嘅。咁咧補充翻少少，原來咧呢幅圖嘅左面咧，係右面咧有個彩色嘅，原來係。咁我哋咧就由呢度啦，邊度啊？唔係，嗱呢度紅色嘅，嗱啲點啊睇到啦，點嚟嘅，全部都點嚟嘅。咁點到嚟呢度咧，我哋就上花山啦，花山然之後就劏過去咁樣，然之後就見到嗱，見到嗰兩個遊人咧，就知我哋嚟到呢個萬宜水庫嘅側邊嘅。咁咧。攝影師嘅左手面咧就係一嚿塔，咁啊唔知咩塔嚟嘅？去水啊！哦，去水嘅。咁咧再出少少咧，唔該攝影師啊，係啦。咁就有個所謂嘅島仔嘅，咁呢個島仔咧就係攝影師好想嚟嘅地方。咁但係好不幸咧，今日咧個水塘好似好少水啊嚇，你見到個島咧露出咗好多出嚟嘅，咁就比較失色嘅少少啦，咁就係啦。嗱，咁原來攝影師後面咧即刻嚟，轉個身，嗱就見到有隻鷹咧喺度低飛緊啦，見唔見到咧？嗱，向緊島仔嗰個方向咁樣飛緊過去嘅，攝影師應該見唔到噶啦，我諗佢咁慢嘅速度。咁我哋又唔好嚟啦，咁我哋繼續行啦，如果唔係天黑都未到啊！見到下面咁清咧〜咁我哋都無謂介紹啦。咁呢個好明顯就係萬宜水庫啦。咁所以我哋就過去另一邊較為多雜質嘅地方度睇下嘅。歡迎光臨。係啦。嗱，大家見到嘅咧就係一個湖啦。咁攝影師本身拍緊個地方咧，過翻去先。係啦，就係創興水上活動中心。咁係冇人活動緊嘅。咁就，所以我哋都冇乜必要去再做太多太多呢個嘅簡介啦，就有架車已經逼近我哋啦，咁我哋就收工啦嚇。冇病啊！好明顯呢嚿嘢嗰度啦，突出去個位置啦。生疏咗添。呢度有錯咧，啊！打落嚟啊！我哋而家係翻山嚟㗎。翻山後面啊！過咗？未到，都未有路上。係喎。影咩啊？冇嘢，咩啊？冇嘢。
而家出現咗意見分歧啊，要睇一睇地圖咧，去睇下點樣行嘅條路。係喎。佢兜到嚟呢度，見到破邊洲嘅。係喎。所以我哋直行一下。落水玩啊！真係咁。耶！大佬贏咗，二佬輸咗，好開心，係咁。即係咧，啱啱拍嗰個相咧，大家應該有啲印象啦，就係我哋上唔到去嘅蚺蛇尖。咁我哋咧就幾遺憾下嘅，咁但係咧我哋遲啲會再挑戰佢。咁今日應付咗我哋嘅破邊洲先啦，係咯。睇到我哋而家咁曬，梗唔係享受緊溫泉啦。就係今日32度酷熱嘅天氣警告之下咧，仲要1號風球喎，我哋真係行山行到嚟呢碌藍色嘅石躉，係啦石躉。咁但係咧，我哋唔知佢咩嚟嘅，亦都冇心機去探討啦。咁因為咧就非常之熱，沿途咧係冇樹嘅，淨係啲矮小嘅一啲咁嘅植物啦嚇。咁攝影師咧就喺度影緊一啲好唔同嘅嘢啦。咁啊〜咁就冇乜嘢㗎，我哋都係繼續行啦。為咗更加逼真咁樣去探索呢個破邊洲咧，我哋係利用呢個低角度攝影嘅技巧咧，去睇下條路係點樣。咁我哋嘅攝影師咧就開始掃緊，佢行得好快。70咪知道我哋嘅前面，攝影師幫我哋啤落去，攞嚟放。啲仲喺度行出去喎，嗱，攝影師。真係好清下嘅，咁咧我哋終於嚟到呢個所謂嘅破邊洲啊！嗱，攝影師小心睇路啊！咁嗱，攝影師依家正望住嗰個位咧，就係貴妃池，咁係冇貴妃嘅，貴妃走咗啦，係啦，貴妃走咗啊，大妃就有大把。咁一路聽過嚟咧，就見到我個樣啦。咁背後就係一個好猛烈嘅太陽。咁今日就係1號波嘅，係啦，唔係1號波。嗱，咁出面好多隻船隻嗰度咧，應該係叫咩洋話？太平洋。係啦，冇錯啦，就太平洋啦。咁但係都唔覺得有咩咁太平啊，好多霧，就睇唔到海天一色啊！今日有啲可惜啊。咁啊，
下面咧有好多裂縫啦，嗰啲咁嘅嘢你自己睇啊。嗱，攝影師唔該，聽落去，聽落嚟呢個位啊，嗱呢度咁樣上落去啊，嗱呢度上落去咧，係咁上咧。嗱嗰度咧就仲有得上落去嘅。嗱，如果攝影師喜歡嘅話，可以自己落去拍下。咁就如果自己想嚟嘅話咧，咁啊小心啲落去，咁啊影到啲好靚嘅景嘅。咁我就唔落啦，因為實在太過貴重啦，身上面啲嘢。順帶一提咧，其實呢度打碟都幾掂㗎喎，即係如果自己行山開嘅話，你碟晒啲孖好勁㗎。